Hello， 你好啊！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就係細路仔玩嘅地方啦。咁其實咧今日咧朝頭早有陽光係暖好多㗎，真係唔係咁凍啊！嗱，我俾你睇下咧，佢哋而家咧喺度係要夾公仔。哇，其實夾公仔咧，咁其實都唔係貴嘅，但係你一次唱66個幣就要我諗250至260蚊咯。因為我契女啊，睇下我契女大個幾多。Oh my god！ 啊，呢個佢個仔。其實咧，啲公仔就靚過大陸嗰啲咯，真啲啦呢啲，我都唔識分啊。即係同我之前喺日本買嗰啲差唔多咯，應該話。其他我就唔係好識啦，因為我喺日本買咗一堆公仔俾我仔嘅，但係好似靚啲咯，睇落去。咁就係咁嘅呢度。咁啊，睇落去都係唔易夾嘅嚇啲公仔。點啊？冇啦咩？入兩個喎。啊有啊！佢呢度冇嘅，入咗兩個啊？係。佢唔喐啊？等陣先。